長沙灣係一個新舊交融嘅地方，節奏時快時慢，每個奔波嘅身影背後都承載住對生活嘅期盼。但當對腳開始唔聽使，冇辦法再自由自在周圍去嘅時候，世界就好似縮細咗咁，得返窗外嘅風景。喺呢個熙來攘往嘅社區，樂康軒就係你嘅一個寧靜港灣。喺呢度，你可以安心休息，為雙腿重新注滿力量，為下一次嘅啟程做好準備，將眼前嘅世界重新拓闊。做呢行成日都會遇到啲舉動好暖心嘅客人，佢哋嘅感謝好多時都唔係講出嚟，而係藏喺一啲細節位裏面。就好似早排我遇到嘅嗰位婆婆，佢喺鋪頭行咗個圈，然後指住角落嘅助行架話想試下。婆婆嘆咗口氣，話自己老啦，冇用，怕麻煩到啲仔女，唔想成為佢哋嘅負擔。聽到呢番說話，我百感交集。好多時候啲老友記嚟買嘢，要克服嘅唔單止係自己身體上嘅不便，仲要接受自己需要幫助嘅心理。我就同婆婆講，用工具令自己活得更輕鬆同安全，唔係冇用，係愛惜自己啊。於是我幫佢揀咗個輕身但又穩陣嘅鋁合金助行架，行到攰隨時可以剎停，轉個身就可以坐低休息。跟住我就慢慢教婆婆點樣喺得佢一個嘅情況下，利用助行架嘅力點，安全咁從張凳或者床度企起身。我見住婆婆從一開始小心翼翼咁嘗試，到後嚟慢慢掌握到竅門，見到婆婆重拾翻笑容，我都好開心。過咗差唔多2個星期，婆婆竟然一個人撐住個助行架，一步一步咁行過嚟搵我。婆婆攞咗2粒糖出嚟，同我講：姐姐，請你食糖啦。佢話而家自己敢落樓買餸啦，喺公園行攰咗就坐低睇人捉下棋，唔使再怕會腳軟跌親啦。嗰2粒糖好甜，嗰份甜唔單止係糖嘅味道，更係從心底滿瀉出嚟嘅開心。見到客人可以重拾返笑容同活力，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好嘅回報。無論時代點變，喺長沙灣呢個社區，人同人之間嗰種好真嘅街坊情，同埋嗰份暖粒粒嘅人情味，始終都冇變過。